唔使諗啦，我問你講就係啦。睇點表達啫嘛？其實有乜點表達啫？嗱，我而家同大家打個招呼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美國靈異佛堂恩之花特集啊嚇！咁就上一集我介紹咗拉友加成為咗我哋恩之花嘅其中一員啦。咁今集咧，其實我就想採訪下你嘅。咁你究竟係同阿師兄第一尊係請咗啲乜嘢咧？即係點解？因為喺我嘅眼中咧，其實你從21年開始搬運阿師兄嘅視頻，到今時今日已經2026年啦，足足差唔多有5個年頭咁長嘅時間啦。即係5年入邊，作為一個真係忠實嘅粉絲，持續咁樣去做呢一件事，我覺得係好難得嘅，因為唔係個個都可以去做得到。咁其實當中你係有啲咩得益呢？即係你係因為你請咗 Well 師兄嘅嘢，覺得好勁。你對 Well 師兄係出於鍾愛啊，出於純屬嘅對一個偶像嘅崇拜嘅愛，抑還是係點樣去促使你去持續做呢樣嘢，做咗5年呢？首先第一點嘅話，即係我一開始係請血恩啦，阿布嘅血恩。當時嘅話，只不過係想有教人嘅呢個諗法。所以我話你啦，我問你係咪請恩爺係咪嚼人？你又同我講話唔係，咁我明明聽見你嗰段諗法啦，我明明聽見你嗰段經文就係嚼人嘅經文嚟噶嘛？你當初一定係同阿師兄講話你要嚼人，佢先俾咗嗰段經文你噶嘛？好耐啦，唔記得啦。反正我就一直咁念嗰段咯。即係念咗幾年都係念嗰段。係，但係我未嚼過人，一次都未。就人又要攞張相，又要即係做啲複雜嘅流程，係咪啊？係，但係即係時間長咗，做嘢做得時間耐，即係我每日嗰個工作量又好大嘅嗰陣時，冇辦法令到你去嚼人，係即係變咗好似已經唔想嚼啦。即係冇嚼人嘅嗰種諗法。肉麻又唔係，即係唔係？即係我個意思話，你已經冇晒嚼人嘅嗰種慾望啦，所以先導致你供恩爺。供下，即係話鬧人嗰度就停咗落嚟啦。咁其他呢，你供恩爺應該唔單單係話攞嚟淨係嚼人㗎，你一定係會有其他嘅想法㗎嘛。係，除咗求財之外，咁好多粉絲可能會好中意嚼，唔係食女。食女。但係聽講你食女都係麻麻地嘅啫喎。係，因為我點講呢？即係我本人唔係話好淫邪嘅嗰種人。即係我唔會話條女都送上門我都會食。佢一開始咧係有嘅，係真係有嘅。但係我係好挑吧，可能。即係肥婆冇可能食豬扒嘅，大佬。一唔係就嗰啲唔係我中意嘅嗰種類型。咁見到送上門我都算啦。咁樣就可能長時間冇食，冇去咁樣以嗰種形式去供奉恩爺嘅話，咁樣就演變咗成完咗另外一樣嘢，就係買咗間屋咁樣咯。咁都好犀利咯！喂，咁但係嗱買屋呢啲事少啦，食唔到女事大啦。呢啲係你哋，唔係我。喂，咁你帶住恩爺，咁你揀嚟食，即係有得食你唔食，因為以前師兄講過噶嘛，你供阿婆嘅恩。你係高矮肥瘦，豬扒都要食，豬扒你都要揾嚟食噶嘛？咁唔係你要食啊，係恩爺揾翻嚟佢要食，咁你唔食，咁佢咪唔俾你咯？係咪啊？係啊，所以你哋唔好好似我咁樣。唉，你又唔可以做到好似阿馬夫咁樣，係咪啊？揀嚟食，精益求精咁樣，即係哇！真係越食越精，帶到恩爺都食到嘴刁埋嘅，即係唔靚唔食嘅，身材唔好唔食嘅，咁啊呢啲係你嘅錯。係。恩爺係冇錯嘅，恩爺唔俾你。所以接下落嚟我都要彌補呢個錯。如果有送上門，我肯定食。我都好後悔。我仲喺度話嗱，你要露面啦，等我哋啲女粉絲見到你啦。畢竟我哋真係好有好多女粉絲咧，都係單身嘅。咁啊，又係有個咁好仔啦，咁啊，順便幫你蒸埋粉。多謝。係啊！我哋真係年初5仲有個客喺浙江翻嚟，跟住尾話要求愛神嘅。我哋真係好多單身嘅客嘅。唉，真係啱啱先求完。你求咗啲乜嘢？求咗咪正嘅咯，即係唔係話嗰啲成日嗰啲叫咩話？即係嗰啲好短嘅嗰種愛情啊！即係希望係持久嘅，
係正嘅，唔係嗰種好似恩爺嗰種送上門嗰種。都其實都唔係嘅。嗱，譬如你嗰隻阿婆嘅恩咁重開完翻嚟之後，佢就變雙龍會噶啦嘛。咁雙龍會咁高棉師傅佢係有料史法落咗喺入邊嘅，佢多多少少嗰隻恩咧，俾你啲嘢都係正路嘅。即係佢除咗喺際遇上佢會俾好嘅際遇你之外，你遇到個人啊、姻緣啊嗰啲有可能都係會偏比較正嘅。即係佢就唔會話好似阿婆嗰種咁嘅咧，真係話哎呀食到好淫邪都得嘅。唔係嘅，高棉師傅啲姻緣可以俾得你好正嘅。咁你到時候你自己翻陣間重開完翻嚟之後，你自己可以感受一下嘅。好。係啦。咁你除咗帶阿婆嘅恩買咗間屋啊，跟住尾就有女又唔食咁樣，咁即係點計啫？咁你話有啲咩得益啊？你個恩爺供到，即係我其實係緣起，我係想去發掘你點解會咁持續去搬咗咁沉迷啊師兄啲視頻，搬咗5年嘅視頻出現喺你個 B 站上邊，跟住擁獲咗一批粉絲。係啊。即係我係想知道呢樣嘢咯，同埋你對我哋個恩啊，或者係師兄手上嘅其他嘢，一定係俾好多人都係會了解噶嘛。咁你嚟緊嘅話，有冇諗住係話，哎呀，通過啲乜嘢更加多嘅聖物啊，去幫我哋更加多嘅粉絲去渡過難關呢？基本上恩之花嘛，基本上都係以恩為主嘅，因為我覺得恩爺真係全能，真係全能嘅。你話求財又得，教人又得，求愛情啊各方面都成願，都得。係啊，所以即係如果你係做生意又好啊，打工都好，即係恩爺係好適合。佢唔係話一定係嗰種做偏門先可以嘅，即係話行行都 OK。特別係做生意嘅，所以我都係建議可以人手一隻恩係咪啊？人手一隻恩真係真係唔係講笑，即係供過嘅人都知道啦，即係自己係有嗰種感覺嘅。即係如果你未供過嘅話，咁你可以先試一試。係啊。我早排真係好鬼誇張啊，唔係講笑。我啲客嘅反饋已經係反饋到嚇到我都已經唔係好敢發出嚟㗎啦。係啊，咁啊，真係有個患咗癌症嘅一個粉絲啦。咁其實佢身上係會有好多腫瘤嘅，即係佢最大嗰個腫瘤曾經最大係去到79嘅。咁佢都同我講咗話，唔知點解供完廖氏恩爺之後，個腫瘤係可以從79縮細到18，最大腫瘤。即係佢依家身體入邊最大個腫瘤就係最大就係18嘅啫。咁具體其他嗰啲咁嘅治療方案啊，嗰啲咁嘅21日去化療一次嗰啲咧，咁以前咧我呢個粉絲咧，佢化療完之後咧，佢真係要唞1-2個禮拜佢先可以恢復得好嘅。但係而家佢唔係嘅，佢6日時間，佢基本上就成個人係已經恢復翻好正常嘅啦。因為如果有做過化療嘅人咧，係應該好清楚，就係做完化療嗰1-2個星期咧，你個人係唔得精神嘅，因為你啲毒藥打咗入去你個身體入邊去殺死啲癌細胞嘅時候咧，佢同一時間係會將你啲好嘅細胞都殺死埋噶嘛，即係本身將嗰啲好嘅免疫細胞佢都會殺死埋噶嘛。即係嗰啲皮膚啊嗰啲都會爛㗎。爛佢冇啊，我見過佢咧，佢皮膚冇爛㗎，佢仲哇好鬼好精神㗎。佢有時候化療完之後嚟揾我咧，我話哎呀我話乜乜姐咁，我話你唔係啱啱做完化療咩？點解咁精神嘅？聽你把聲。跟住佢就係同我講，佢話係啊，我真係供咗露史同埋恩爺之後，成個人係精神咗㗎。不過我都講咗好多次，呢一類嘅反饋咧，唔係個個都得㗎嚇，唔好即係唔好作為參考咯。即係只不過我哋就係話，事實上恩爺係你供得好，佢好多嘢係真係可以去幫到你㗎。但係具體係我哋講供得好嘅呢個好字係好廣泛㗎嘛。譬如我嗰個客，佢係可以日日喺恩爺個壇啊、廖氏個壇面前咧，日日係可以感恩感恩廖氏啊、感恩恩爺啊，又感恩啊 Well 師兄啊、感恩花姐啊。我話你要感恩埋高棉師傅先得㗎。我話因為我有將佢個 case 係特登去講過俾阿師兄聽嘅，師兄都話呢個粉絲係同高棉師傅特別有緣。咁師兄都大話啦，都講話哎呀嗌個客真係要繼續好好地去供廖氏恩爺啦。係啊，因為甚至乎我呢個客佢完全係冇工作能力㗎。佢係冇㗎，你咁佢咁樣嘅身世，佢點有工作能力啫？佢係可以收到恩爺定係廖氏報俾佢嘅嗰啲夢啊，去講俾佢聽嗰啲買六合彩嘅嗰啲數字定係嗰啲嘢啦嚇，佢有答案俾到佢，佢要去解嘅，解完之後佢去買咧，佢係會中嘅。
咁所以佢基本上而家都係處於一個唔係太愁錢嘅狀態咯。係啊，咁所以你問我哋共恩有咩好？共恩嘅好處係真係太多啦，係咪啊？數唔晒，係咪啊？又可以醫病喎。及下佢嗱，我呢度要重新澄清一下，恩爺唔係攞嚟醫病㗎嚇，即係只不過就參照啱啱嗰個案例。係啊，唔得嘅。呢啲過例真係屬於過例，不過攞出嚟講俾大家聽下啫，大家真係純屬，即係純屬真係聽下就算啦，唔好代入佢自己嘅角色入邊，所以就係咯。係咯，有病都係要睇下醫生。佢有睇醫生嘅，係啦，只不過就係話有啲嘢慢慢結合開起身嘅話，就越嚟越好咁樣咯。係啊。咁呢集你仲有啲咩同粉絲講啊？冇咯，下一集再講。咁啊嗱，如果你哋有咩需要嘅話咧，你哋就直接去揾拉友交就得噶啦嚇。因為嗱，即係唔係叫你哋唔好揾我，咁啊今晚要扶持下啲新人噶嘛，唔可以乜都自己食晒噶嘛，係咪啊？多謝。咁所以就呢一集就到呢度啦。咁啊下集再見，拜拜。